係啊，Alice，好歡迎你嚟啊！今日嗰啲係 senior secondary 嘅同學，頭先聽咗你做咗好多嘢啦，你想點樣介紹你自己俾佢哋識OK，首先即係多謝今日大家一齊抽時間出嚟即係同我有呢一個分享嘅機會。學校請我即係嚟參與呢個活動嗰陣時咧，我都有諗過用個咩形式即係同大家交流嘅。咁我諗完之後咧，都係選擇咗一個比較懶惰，亦都比較輕鬆嘅方法咧，就係即係大家見到我其實冇講詞，亦都冇 PowerPoint 嘅。咁即係只係想將即係自己嘅一啲個人嘅經歷同大家簡單講一講。咁一陣間咧，亦都盡量希望可以留多啲時間啦，可以即係聽下大家有啲咩心聲，有啲咩問題想問。如果可以幫到大家即係解答一啲即係你哋有興趣知道嘅嘢嘅話咧，咁今日大家花嗰個時間咧就會更加有意思一啲。先介紹下我自己啦。剛才兩位即係司儀同學即係好多謝佢哋即係好認真地。去起過我嘅底嚇，咁咧就即係都向大家即係簡單介紹過。我想講多少少自己嘅個人經歷。我叫 Alice Lau，我中文名咧叫做劉艷。好多人其實一聽到個中文名咧就會覺得，咦，即係呢個唔係香港人嚟嘅。可以咁講，但係其實又我唔係喺香港出世嘅，我喺北京出世，但係我6歲就嚟咗香港啦。咁唔怕向大家透露我嘅年齡咧，我就嚟咗香港已經超過半個世紀㗎啦。咁我因為咁樣嘅背景咧，所以啱啱嚟到香港嘅時候咧，就唔識講廣東話。去報官校咧，人哋都唔收啊。你要學識講廣東話先啦。咁所以我小學嘅時候咧係轉咗3間學校。去到小學4年班嘅時候咧，先至嚟到聖心嘅。咁嚟咗之後就喺呢度落戶啦。我1985年咧係考會考，1987年咧就係A Level。之後咧就入咗 Hong Kong U 啦。大學畢業之後咧係1990年。90年我就入行就做咗政府啦。所以到而家咧就我喺8月入行嘅。咁扮後生啲啦，就35年啫，未夠36嘅。我小學嘅階段雖然就即係有個比較多嘅變化，即係6年嘅時間轉咗3間學校，咁但係其後咧一路都喺信心長大啦。工作上咧就大家聽起上都會覺得係一個好穩定嘅即係一個行業嚟嘅。咁的而且確咧做政府工咧係嗰個工作嘅穩定性咧係比較強嘅。咁但係我嗰份工嘅特點咧就係過去呢35年，其實我做過15個唔同嘅位，因為政府今日咧就有17萬幾嘅公務員啦。我自己屬於嘅嗰個職系，英文我哋叫做 grade，就出邊大家即係經常會提到嘅咧，就叫做 AO 嚇。中文其實係叫做即係政務職系嚇。我哋個崗位咧就叫做政務主任。政務主任個職系咧，今天嚟講咧就有600幾人，即係喺17萬公務員裏邊佔咗大概4%。咁我哋雖然佔嘅比重係好少，但係咧就的確係一個幾有趣同埋有挑戰性嘅工作嚟嘅。佢最大嘅特點咧就係變幻原是永恆。我哋咧就2-3年。年輕嘅同事嚟講，一般嚟講咧，年半至到2年咧都會調一調位嘅。咁去到中高層嘅時候咧，可能係長少少嘅，去到4年、5年嘅都會有。我自己35年嘅生涯裏邊咧，做過最長嘅一個位咧，就係5年零3個月，就係喺行政長官辦公室。就由當時嘅後任嘅特首做到特首卸任，咁所以咧就特章咗即係3個月嘅，就做咗5年零3個月。呢個係最長嘅一個工作啦。但係有啲工作咧係短到得幾個月嘅啫，譬如去幫手撰寫財政預算案，咁由即係開初到完成咧，其實都係得5個月半年都唔夠。形形色色唔同嘅工作咧，就對於我哋喺職涯裏邊咧，
其實佢有兩個特點，一方面咧就係佢俾到個生活上嘅穩定性同埋安全感俾我。我知道我調去邊度都好咧，其實月尾嗰份糧都係一樣嘅。但係佢俾到我嘅挑戰咧，就係每一份工咧，到你開始覺得有啲得心應手啦，我就知道都應該好快有調嘅啦。咁所以的確咧就喺即係如果大家係既希望有生活嘅穩定性，但係亦都想喺即係自己嗰個職業嘅生涯裏邊咧，係有多一啲嘅嘗試，見到多一啲嘅嘢，學到多一啲唔同嘅課題咧。咁呢個都係一個即係幾好嘅選擇嚟嘅。嗱，講到呢度咧，個 marketing 嘅意味實在太強啦。我諗我應該要收一收嚇。但係跟住落嚟即係一陣間都希望有機會同大家講一講嘅咧，就係剛才兩位司儀同學都有講過咧，就係我估大家去到 senior secondary 嘅即係呢個階段咧，對於自己將來嗰個職涯應該點樣去規劃，點樣去選擇，每個人都有唔同嘅期望同埋憂慮嘅，唔同工作當然係會有唔同嘅一啲挑戰，亦都會有一啲唔同嘅得着。咁但係我就好相信其實好多嘅工作咧有好強嘅共性嘅嚇，即係有好多 common 嘅 factors。咁所以雖然我嗰個工作未必係將來你會選擇嘅工作，甚至我個行業都未必係你將來會選擇嘅行業，但係喺職場裏邊好多嘅挑戰同埋好多嘅經歷咧，同樣都會有好多嘅共性嘅。咁所以一陣間希望多少少時間可以聽下其實而家年輕朋友你哋喺選擇工作嘅時候，有啲咩係你會着緊嘅，有啲咩係會令到你擔心嘅，咁大家攞出嚟多啲討論，亦都即係等我有機會咧係多啲聽到即係年輕朋友嘅心聲。唔該晒 Alice。我聽咗你咧咁多嘅人生經驗咧，同學未問題目之前，我問一句先。你唔知記唔記得你低年班係咪有一個老師叫做馮月華老師嘅佢你哋都記得。佢咧就好早嘅時候就同我講嘅，佢話你留意呢個阿劉燕呢個同學咧好有潛質嘅。咁你而家諗翻轉頭，你覺唔覺得聖心嘅教育點樣支持你咁廣闊嘅經驗？先講講馮老師啦。我認識馮老師嘅時候咧，馮老師當時嘅年紀咧就應該同我今日嘅年紀差唔多。我係中四嘅時候，馮老師係我嘅中文老師。中四、中五嘅時候，而家嘅同學們會覺得啊，即係中四即係 senior secondary 啦。我哋嗰個時候中四、中五就係預備會考，即係我哋嘅會考班嚟嘅。我讀文科啦，我自己最喜歡嘅科目咧就係中文同埋中國文學。咁阿馮老師就係教我呢科。咁馮老師咧係點樣嘅咧？佢係一位會紮個鬆鬆地嘅髻，著好寬鬆嘅旗袍，講嘢好斯文嘅一位老師嚟嘅。咁我同大家一樣咁嘅年紀嘅時候咧，就比你哋曳好多。我哋好中意幫老師改花名嘅。咁啊，馮老師咧，我哋班裏邊嘅花名咧就叫做馮婆婆。咁咧就因為當時我哋10幾歲啦，咁啊馮老師就已經50到尾啦。點解我咁深刻嘅印象咧？就係因為我哋中五畢業嘅時候咧，其實馮老師就退休。咁所以咧，我今年58歲，正好就係呢一個時間。咁我睇翻轉頭都覺得係一樣即係好神奇嘅嘢嚟嘅。馮老師係我喺中學階段咧係印象最深刻，對我影響亦都係最深刻嘅一個老師。唔係因為佢好惡，亦都唔係因為佢好好人，而係因為佢對於我哋有好大嘅信任。馮老師咧教中文咧就佢係相信古文同埋古詩詞咧係一定要靠背誦，冇捷徑背啦。你哋翻去背教一篇古文咧，佢就會話嚟緊呢段時間，你哋背到幾多就嚟即教員室度揾我。咁佢就真係會係小息又好，午飯又好咧。我哋去到即係揾個老師通傳啦。我揾阿馮老師，咁佢就出嚟㗎啦。我背咗2段，咁企喺門口度就即係企喺 corridor 度就背俾佢聽㗎啦。
咁嗰兩段過關，咁你就可以 proceed 啦，下次就嚟背第三、第四段啦。咁你中意一次嚟背半篇，一次嚟背一篇都得嘅。咁當時咧就咁我都中四啦，又唔係未學過中文，第啲老師都唔會咁樣教嘅。咁但係而家距離我讀完中五已經40年好多。我而家沖涼嘅時候都會背古文。我讀中四、中五以至中六、中七嘅時候，我背過嘅古文，我今日都仲記得。好多時候喺一啲唔經意嘅時候咧，其實呢啲文化嘅養分咧，係即係我先至發現原來係真係滋養咗自己嘅。頭先阿 Susan 問啊，即係喺聖心度學到咩？其中一樣睇翻轉頭，我先至 realize 到嘅咧，就係其實我哋聖心嘅老師們咧，係教育咗我哋唔係淨係注重個結果，而係重視個過程。其實諗翻轉頭係好有智慧嘅。我哋大家都會考試，考試嘅時候咧就咁有啲考得好啲，有啲考得冇好。每年每班考第一都係得一個嘅啫。我哋會參加比賽，咁啊比賽嘅時候，人人梗係想贏，冇人想輸嘅，好健康而正常嘅心態。但係呢一場比賽裏邊咧，就算只係得兩隊，好似我以前參加辯論咁樣，得兩隊都有一半嘅機會係會輸嘅，係咪？所以如果我哋太過將個重點擺喺個結果嗰度咧，其實就失望同埋失落嘅機率咧係好高嘅。但係如果我哋除咗關心重視個結果，為個結果爭取好嘅即係成績而努力之餘咧，其實我哋亦都重視珍惜同埋享受嗰個過程咧，咁你唔會輸嘅。因為喺個過程裏邊咧，你一定會有得着，你會學到嘢，你會有成長，會有進步。再好啲嘅，我哋會豐富咗自己嘅經驗，仲會交到朋友。咁呢個過程咧，其實就你擺咗落去嘅時間心機咧，係100%係有回報嘅。個回報有時多啲，有時少啲，但你一定唔會輸咯。如果淨係將個時間同埋個重心擺晒喺個結果嗰度咧，就同剛才講嗰個即係經驗同體會咧，就都會幾大嘅分別。咁呢個係即係其中一樣可能當時自己係學咗但係當時自己不能完全唔係好講得出其所以然。咁其實都係因為呢幾日同 Elizabeth 同阿 Susan 大家講開今日呢個場合，即係佢哋都有提及啊，即係到時即係都傾下講下，你覺得喺聖心度學咗啲咩咧？我翻轉頭諗，又咁啱，其實我真係有諗起阿馮老師嘅咁我就覺得即係呢個係其中一樣我想同大家分享嘅就係投放多啲落去享受同埋珍惜嗰個過程。我頭先又聽見而家話考試好似係咪 exam 之後仲有個咩 post exam 咁嘅考多一次嘅係咪啊？係咪 post mock 叫做？咁係咪即係各位同學而家係真係好中意考試？係咪享受個過程嘅咧？你哋點樣睇啊，同學？有冇邊個想回應啊？有冷場嘅時候，咁我沖餐下先嚇。我記得我哋自己讀緊即係會考同埋 A level 嘅時候咧，其實考試我真係幾enjoy考試，因為考試咧係考試同讀書係兩回事嚟嘅嚇。讀書係會注重過程，考試咧就我唔會講話考試咧係注重個結果，但係考試咧注重個技巧。其實真係有技巧喎。我講個笑話俾大家聽。我以前讀文科啦，我唔知而家大家即係出去考公開試仲係咪咁？我哋嗰陣時咧就考試嘅時候開卷，每人有本簿嘅，即係考試簿啦嚇。你喺裏邊即係寫低你嘅答案㗎嘛。咁中文譬如考即係4條
嘅即係類似 long essay 咁樣嘅。咁我有好多同學咧就好犀利嘅，嗰本簿咧就我寫得幾版就佢已經舉手加紙㗎啦嚇，令到我好驚恐啊！咁啊初係有一個咁樣嘅經驗，但係好快我就發現咧，其實考試咧同即係平時做人都係一樣，係貴精不貴多嘅。今日好似已經係第5次。我頭先講緊即係我覺得考試個其中一樣大家要記住嘅咧，就係貴精不貴多。因為時間好有限，你其實係要將你識嘅嘢用最精煉嘅語言表達出嚟嚇，咁中咧就得㗎啦，未必要係好多嘅嚇。咁即係同埋大家都要關愛一下啲改卷員啊，即係你就答一份卷，佢要改幾廿份卷，係咪？咁你想象下，你如果係個改卷員，即係收到一份咧嚇簡而精又簡而清嘅咧，其實你都真係好開心啊！即係中喎呢個，樣樣又齊喎，4版就答完咯喎咁嚇，第4版我已經改完呢一份，其實即係都應該有啲分可以加嚇，咁啊所以就唔在於長嚇。好啦，我沖餐完啦，有冇同學仔想問問題？我想有啲咩回應？咁回應翻啱啱你所講嘅嗰個 post exam 咧，咁由於因為我哋係中5嘅同學，所以我哋係仲未經歷嘅，係應該係中6嘅同學先有啦。咁同埋亦都係跟翻即係我哋之前有學過勸學嘅一句學不可以易啦，咁即係學習唔可以停止。咁其實我覺得如果有 post exam 呢樣嘢，其實都可以係令到我哋係再去可以溫習翻我哋之前學過嘅嘢，就好似係溫故而知新咁樣，我哋都可以喺舊嘅知識裡面學到一啲新嘅嘢。好似考試啦。我想加一句咧，就係、如果真係要考多次試啊，唔該你哋寫少啲，真係可能老師改好多。係好啊，咁我就想針對翻你之前話即係做 A.O. 咧會成日調職位啦，即係要應對好多唔同嘅工作環境，仲要係好快就會要重新再適應過。咁我就欣賞你係好成功咁樣做到啦。就想問下你有咩心得可以分享俾我哋，教我哋點樣可以即係適應唔同嘅工作環境咁樣？其實又唔係有啲咩好特別嘅技巧嘅。不過咧，如果我哋經常即係轉變，我而家咁樣講，大家聽唔聽到？得啦，好似佢又翻咗嚟。呢個係一個對我哋若即若離嘅朋友。每一份工作咧，其實都好似一個考題咁樣。即係我覺得你可以咁樣去睇。因為每份工作咧有佢嘅一啲重心喺度。我覺得即係轉咗多幾個位之後咧，慢慢會即係開始掌握得到咧，就係呢個得唔得咧？好啲啊！每個工作其實都有佢嘅重心嘅。由一份工作去另一份工作咧，其實最主要學習嘅咧係個內容啊。因為嗰個工作上嘅一啲基本嘅技巧咧，就唔係有好大嘅變化。基本上所有工作要求你嘅咧，都係第一解難啦。你要知道我哋成日即係工作上，我成日都問啲年青嘅即係朋友嘅，即係大家圍埋一齊傾一樣嘢，佢哋會話啊，即係常備。我而家有即係就住呢個課題，我有個proposal 俾你。咁我第一樣先講嘅咧就係唔好咁快去做 proposal 先。你要話俾我聽 what is the problem？ 即係好地地呢個世界運行緊，咁咪由得佢運行咯，係咪？點解要做一樣嘢咧？點解要做一樣新嘅嘢？點解要改一樣？你梗係 spot 到咧
係我哋簡稱之為 problem 問題。呢個問題唔係一定係代表話我哋傳統上講嘅問題，即係一樣唔好嘅嘢你可能係覺得我覺得佢有個改善嘅空間，佢可以做得快啲、好啲、省啲，咁佢咪係一個 problem 咯。我就想去 solve 呢個 problem， 點樣令到佢快啲、好啲、省啲。咁所以我就有個建議啦。工作其實都係咁樣嘅，每天我哋返工就唔係諗住一陣間去食咩㗎嘛，而係諗住即係上司交俾我嘅嗰個工作，我哋第一樣其實要諗嘅就係點解呢樣嘢要處理咧？好似係一個好傻嘅問題，點解要處理？老闆俾我㗎嘛，佢叫我後日要答佢㗎啦噃，咁呢個咪就係點解咯？如果我哋對於工作嗰個認知係停留喺嗰個層次嘅話咧，係可以嘅，但係咧就唔好喺嗰個層次停留得太耐。剛剛去到一個崗位嘅時候咧，通常我哋嘅工作咧同埋我哋解嘅難咧係由上司幫我哋去定義嘅。上司會話俾你聽有一樣咁嘅嘢，即係呢個咁嘅工作我交俾你啦，2日後或者1個禮拜後你就俾個 proposal 我啦。當你喺嗰個工作上累積咗多少少嘅經驗，對於嗰個工作嘅內容同埋個重點掌握多咗咧，其實咧你應該係提難嗰個啦，應該係你可以指出，不如嚟緊我哋處理呢個課題咯，我對呢樣嘢有啲體會，有啲諗法，我會提一個建議出嚟。咁所以我會覺得其實去唔同嘅工作嗰個主要嘅挑戰咧，唔係只係話我去咗一個唔同嘅辦公室。要湊一個唔同嘅老闆，要適應一啲唔同嘅同事，而係點樣喺唔同嘅工作崗位裏邊咧，都會睇到嗰個工作崗位當時所面對嘅一啲比較主要嘅挑戰，同埋一啲比較主要嘅值得去改善嘅地方。咁呢個係我覺得經常調位其中一樣最有趣嘅嘢嚟嘅。反而咧，如果講緊好似答考題一樣嗰啲技巧咧，其實份工都係嗰啲嘅啫。解難啦、分析啦、表達啦。分析係要建基於事實嘅。呢個係做所有嘅公務，即係公家嘅事情咧。最基本嘅一個要求就係 you have to get the facts right。首先要掌握實情。然之後咧就去分析完之後咧揾出有冇問題或者有冇可以改善嘅空間，然之後就係提出建議啦。咁當然你所分析嘅嘢，你嘅心路歷程，你要用簡練嘅語言，簡單地敘述出嚟，就唔好你用咗即係3天嘅時間去了解，就要老闆睇3天嘅文先至可以即係了解到同樣咁多嘅嘢，咁你做嘅功夫咪即係佢要再做一次啦。所以要有一個即係綜合同埋剖析嘅能力，掌握咗事實，綜合剖析，然之後就提出一啲或係解難或係改善嘅一啲建議。咁但係提出任何嘅改善或者係解難嘅建議咧，就喺現實嘅世界裏邊咧，都冇一個簡單嘅答案，冇一個答案咧係話呢個就係個 perfect solution， 做完佢咧就100分。其實喺公共行政裏邊咧，冇任何一個 solution 咧係100分嘅。有啲高分啲，有啲低分啲，但係咁上下高分嘅咧，其實每一個都可以好唔同。每一個決定咧，其實都有代價。你係要用你自己嘅經驗，你對於嗰件事嘅掌握，同埋當時民意民情咧嚟到分析咧，同樣都係80分嘅答案裏邊咧，邊一個咧係個風險最低、認受性最高同埋咧佢嗰個正面嘅效應咧係最大而又最持久。呢個咁嘅選擇咧，喺公共行政裏邊，可能喺相對於喺譬如商界或者係一個單頭嘅一個企業裏邊咧，係會有一個區別嘅嚇。因為我哋有個責任需要諗得闊啲、深啲、遠啲嘅。
有一啲嘅決定咧喺當時當刻咧，肯定係唔受歡迎嘅，加價咁唔受歡迎㗎噃，咁減福利咁又咁唔受歡迎㗎噃。但係點解有啲時候都需要做咧？分析下來就好容易明白嘅。譬如公共財政搞唔掂啦，咁為咗要令到以後更長遠嘅時間，更多嘅人都可以受惠，會唔會而家有啲嘢我哋要做得慳啲咧、省啲咧？會唔會大家嗰個共同嘅負擔，每人都俾多少少咧？咁個道理好容易明白，但係個選擇咧係永遠係困難嘅。咁喺唔同工作上咧，你會遇到類近嘅性質，但係唔同內容嘅呢啲咁嘅艱難嘅決定。咁一個 A.O. 有趣嘅地方同埋着數嘅地方咧，就係當你行咗好多唔同嘅衙門咧，你就會更加了解同埋好自動自覺地諗到其實唔係淨係得一個角度嘅。我坐喺我呢個衙門，我呢張凳。我就會有咁樣嘅傾向，但係我坐喺 Elizabeth 嗰個位咧，我可能就唔係咁諗㗎啦。我今日坐呢度，我聽日可能就坐嗰度㗎啦。等我諗真啲先咁。咁呢個亦都係喺個職場裏邊其中一樣我覺得重要嘅一個技巧，就係或者應該話係一種即係工作上嘅一個 work ethos， 其實係一個工作上嘅。即係倫理或者道德，就係要懂得換位思考。諗下你嘅受眾，佢會點樣即係面對或者接受我嗰個建議咧？諗下我喺工作上嘅 counterparts，我有一個咁嘅決定，有下游嘅同事係需要去推行嘅。我做一個咁嘅決定，可能係需要花多一啲錢喺財政上。負責財政嘅同事覺唔覺得可以負擔？我要同事做多啲嘢，嗰個同事好樂意做啫。佢面對佢嘅工會，可唔可以得到工會領袖嘅支持或者係認可？咁你就會多咗好多嘅角度。聽落好似好複雜、好艱難㗎。咁但係不幸嘅係生活就係咁㗎啦。實際上我哋面對嘅大多數重要嘅決定咧，都唔係得單一嘅選項，亦都唔係得單一嘅後果。咁點樣去綜合考慮咧？係除咗喺公共財政嘅角度，其實喺好多嘅公共政策上咧，都係一樣我哋要去關顧嘅嘢。咁呢個亦都係一個 A.O. 嘅日常嚟嘅。OK。我想問咧，Alice，你咁調咗咁多個部門咧？係你自己要求調去邊，抑或你冇選擇？即係你個 boss 話你去邊你就去邊？簡單嚟講係冇選擇嘅。我哋行頭裏邊嘅不成文嘅文化咧，就係應該係叫你去邊咧，你都得嘅。咁其實個個位去到都要學嘅。但係我哋都多少對於自己同埋對於個制度咧有個自信喺度咧，就係其實每一位同事大家都過五關斬六將咧，即係先至入行嘅。每人都有自己嘅一套本領，個個學嗰套拳可能都唔係好同嘅。但係都可以打到下老虎嘅。咁所以就行內就唔接受同事咧係會話嗰度我唔去㗎喎咁。有例外嘅，啲例外咧都係一啲人之常情嘅嘢。譬如一般嚟講咧，喺境外嘅工作崗位咧，同事係可以 say no 嘅。譬如我要照顧屋企人，我自己就係咁啦。年輕嘅時候咧唔捨得離開屋企，到自己有家庭嘅時候咧又覺得要照顧即係細路仔，到而家又覺得要照顧父母。咁所以咧我係即係一開始其實就已經同我哋嘅人事部門講咗咧，就係 outpost 就唔好考慮我啦。咁類似呢一類同即係個人嘅即係處境有關係嘅咧，咁係可以接受嘅。又或者舉例嚟講，的確有啲同事咧，可能佢係會有啲身體上嘅即係一啲問題，係某一啲類別嘅工作咧，佢覺得自己未必係好適合。
咁就可以即係預先即係示意啦。咁但係呢啲真係要預先示意，如果唔係人事部就會覺得話你係咪㗎？其實一年想去呢個位啫咁。但係工作係有好多唔同嘅種類嘅，或者可以簡單同大家講一講分類啦。AO 嘅工作咧最傳統同埋最多崗位嘅咧就係喺政策局裏邊。譬如我而家自己就喺政策局裏邊，政策局做嘅嘢咧就係做政策啦。我哋會第一檢討現有嘅政策，睇下剛才所講啦。有冇一啲政策已經行咗一段時間，經常被人詬病咁，梗係有問題啦。或者使好多錢咁，梗係有問題啦。或者好受歡迎，即係將來會使好多錢，都係有問題啦。有好多現有做緊嘅，無論係好嘅與壞嘅，都係出於我哋自我嘅反省，或者係社會上嘅一啲訴求咧。係持續不斷地咧，都係處於一個檢討同埋更新嘅階段。呢個係一類，另外一類咧就係個社會不停咁樣變化咧，會有新嘅訴求，會有新嘅課題出現咧。你又要諗一啲新嘅政策。我舉一啲即係比較新一啲嘅課題，譬如大家唔知有冇聽過呢個 term， 我哋叫做平台工作者啊。大家嗌外賣嚇 ，Food Panda 咁樣嚇，即係 Deliveroo 咁嗰啲送貨小哥們咧就係平台工作者嚟嘅。佢同佢嘅僱主嘅關係未必係一個好傳統嘅僱傭關係嚟嘅。呢啲新出現嘅僱傭關係點樣去處理？佢有冇勞保㗎？佢如果受傷有冇賠償㗎？有冇即係有冇病假㗎？諸如此類嘅呢啲課題咧，喺10年8載之前咧係唔存在嘅。咁而家存在啦，我哋就要諗一個辦法去處理佢啦。又譬如 AI。唔好話10年8載前啦，5年前，即係大家都覺得同我哋唔係好有關係嚇。今天我相信在座嘅好多同學，可能都手機裏邊都已經有一啲用緊 AI 嘅 Apps 啦，係喺好多唔同方面臨時都會幫到我哋生活上嘅，即係提供到一啲方便。因為 AI 嘅出現咧，好多嘅工種佢嗰個技能要求咧就改變咗啦。咁我喺勞福局。其中一邊咧就係睇勞動力，睇人力規劃。我哋下邊有一個機構就叫做僱員再培訓局。呢個僱員再培訓局咧30幾年㗎啦。不嬲咧，大家都覺得佢係培訓呢啲藍領嘅。今天咧，我哋就覺得唔得啦。佢其實都要轉型，佢係要面向各種唔同工種嘅人，包括一啲咧我哋傳統上覺得咧係一啲即係高薪嘅即係好嘅工作，例如做律師嘅，做呢個管理工作嘅，做 accountants 嘅，因為好多呢啲工作咧而家都受到 AI 嘅挑戰。你如果唔能夠掌握一定嘅，唔係去寫 coding， 唔係去發展一啲 AI 嘅工具，但係人哋發展咗個工具，你都要識得去使用。呢個就對我哋嚟講就係一個新生嘅一樣嘢啦。我哋就要從個政策嘅角度諗下，點樣可以將來令到我哋所有嘅工作人口咧，喺佢一生嘅職涯過程裏邊咧，可以不時地去一去呢一個僱員再培訓嗰度咧，係加一加油，可以再行得遠啲，行得好啲。咁呢啲咧就係即係一啲政策性嘅工作嚟嘅。就有剛才我所講嗰啲啦，去分析。掌握資料，提出建議，亦都去分析佢嘅成本啊，無論係政治上嘅成本、財政上嘅成本，呢個一類嘅工作。第二類好多人做緊嘅工作咧，就喺地區上面嘅工作。大家而家聽到啊，我哋有區議會，以往嘅區議會嘅主席咧就係民選議員之間大家互選嘅。今天嘅區議會主席咧係一位 AO 同事嚟。典型嘅呢一類嘅 AO 同事咧，大概個工齡咧係10年至到15年度啦。咁咧你就係一區之長嚟嘅啦噃，你就係個即係區議會嘅主席，帶領住
民選嘅同埋委任嘅區議員做好地區上嘅工作嚇，咁咧就會有好多嘅聯絡嘅工作啦，有好多落區嘅工作啦。你視乎喺邊一區咧，有好多唔同嘅地區嘅特點咧，你要掌握嘅。例如如果你係一啲離島區或者低窪地帶，一去到打風落雨嘅時候，你預咗要着水靴即係落去巡區處理即係一啲水浸啊，等等呢啲咁樣嘅事情。你如果係喺大埔區，最近我哋發生咗即係呢個宏福苑嘅火災，咁地區上係有好多嘅支援嘅工作係需要去做嘅。就算係喺一啲即係相對大家少啲聽到有好特別情況嘅一啲區咧，其實每區都有佢嘅區情同埋需要。咁作為地區上嘅一區之長咧，就有即係呢啲。即係同剛才我講嘅完全性質不同嘅一啲工作，咁又唔係一定係去到你已經有10年即係功力，你先至會落區嘅。因為我哋嘅地區專員下邊咧都會有 AO 仔啦，有 SAO 啦，咁嗰啲可能係工齡係由0去到7年度嘅同事咧，都會有機會係其實唔係有機會係有好大嘅機會係會落區嘅。第3類嘅工作咧，就係喺部門裏邊，即係喺一啲執行部門裏邊。譬如我舉個例子，我曾經做過，我只係做過一個係即係叫做 department，而唔係政策局嘅。我做嗰個咧係一個比較大嘅文職部門咧，就叫做食物環境衞生署即係我哋平時叫嘅食環署。咁食環署咧就係一個無事不管嘅部門嚟嘅。我哋管小販、街市、食肆嘅牌照、墳場、火葬場、劏豬殺鴨，即係大家想像得到，你街上見到嘅幾乎咧都同食環係有關嘅。我去食環署嘅時候咧，就係去做行動處嘅副處長咁我好記得當年我39歲。咁咧就我嗰屆嘅政府僱員嘅同事咧，大概係有5-6千人度啦。咁我哋經過contractors， 經過我哋嗰啲即係服務承辦商所間接聘用嘅咧，可能大概有1萬人到嘅咁係一個好闊嘅即係工作範疇。咁喺部門裏邊會做嘅咧，就會有好多係一啲執行性嘅。咁佢同喺政策局裏邊同事嘅思考方法同埋個關注點咧係完全唔同嘅。傳統上咧，部門裏邊工作嘅同事同政策局裏邊工作嘅同事咧係有一啲好健康而正常嘅張力喺度。部門嘅同事咧就成日都同你講唔得，呢樣又唔得，嗰樣又唔得。政策局嘅同事咧就成日都問你點解唔得。可唔可以快啲？可唔可以慳啲？可唔可以早啲？咁呢個張力點解我形容佢係健康而正常咧？就係喺呢一個你推我咁之間咧，就會揾到一個咧係比較落得到地嘅解決方法嘅。咁所以一個 AO 嘅生涯咧，就你會喺呢3類嘅工作裏邊咧係不停地遊走。有時就係嗰個問點解唔得嗰個，有時就係問，有時就話俾人聽唔得嗰個。咁你就會做得多幾轉咧，開始佢未問你點解唔得咧，你都預咗佢會咁問㗎啦，你就會喺個袋裏邊袋定個答案去。同樣地咧，你諗住落去問佢點解唔得嘅時候咧，我都預咗佢梗係咁答㗎啦，我又已經有下一個問題會問佢嘅咁。咁呢個就係一個 AO 嘅成長過程啦。但係所有 AO 嘅工作咧，都有一啲個位可能都要處理嘅咧，就係諮詢委員會。因為香港嗰個政府嘅架構咧，我哋有400幾個唔同嘅諮詢委員會，基本上所有嘅局同埋部門下邊咧都有諮詢委員會。呢啲諮詢委員會要用得好咧，係對於個工作咧有好大嘅幫助。咁但係如果你唔係好識用佢咧，你就會覺得佢係一樣好嘥你時間嘅嘢嚇，又要定議程，又要寫 paper，開完會
班人講完一堆嘢之後唔使佢做，我又要翻去寫即係呢個會議紀要。咁呢個又係翻剛才我講即係聖心教識我嘅嘢咧，就係你要珍惜重視個過程。喺嗰個過程裏邊，你認真聽，你一定聽到一啲有用嘅嘢；你認真吸收，一定吸收到一啲你有用嘅。未必係佢講嗰樣嘢，但係佢講嗰樣嘢可能提醒咗我。咁我哋有好多呢啲咁樣嘅諮詢委員會，無論你喺邊一個職級都好，一個 AO 同事避唔到嘅咧，就係你梗會去服侍一啲咁樣嘅諮詢委員會。初階嘅時候，可能就係幫手寫下 paper 啦，寫下會議紀要啦，湊下啲委員啦，整下 sitting plan 啦咁。咁啊，去到中級嘅時候咧，你會多啲參與嗰個實質。即係包括譬如我哋一年下來點樣去安排佢嗰啲工作嘅流程咧，令到啲委員係覺得佢係有一個有意義嘅參與嘅。去到高階一啲咧，就係去到頭先我講，就係你點樣用好佢。譬如有一啲嘅諮詢委員會係同我哋處理緊一啲咧係好有爭議性嘅課題。如果我哋可以喺組成個委員會嘅時候係真係有廣泛嘅代表性。佢會俾到一啲有用嘅意見俾我哋。喺嗰個大家參與嘅過程裏邊咧，你吸納咗意見，形成到共識，出街嘅時候咧，政府就唔係單打獨鬥啦，唔係淨係政府自己講自己嗰條橋好，而係我有我成個委員會嘅委員咧，係個個都從佢哋嘅角度幫我去 sell， 咁就唔單止係會令到個工作係。即係個成效好一啲，係會令到成個建議咧嗰個社會嘅認受性咧都會高啲嘅。咁呢個就AO 同事們就會喺唔同嘅職級有累積咗一啲唔同嘅經驗咧，慢慢就會更加懂得去用好嗰個制度。你哋會唔會覺得Alice 而家講嗰啲乜嘢搜集啲資料啦、分析啊咁樣揾個答案嗰啲，喺你哋嗰班嗰度會唔會應用得到啊？喺 Student Council 啲 club 嗰度會唔會應用得到咧？你可唔可以係啦？你除咗岌頭，可唔可以解釋下點樣可以？因為有好多同學都岌頭嘅，有冇人想講點樣可以將 Elizabeth 講嘅經驗應用喺你哋嗰啲班會啊、學生會啊嗰度咧？係，hello，咁我都係今年 Student Council 嘅 Five 啦。咁我哋即係運營 Council 嘅時候，其實我哋都會運用一啲唔同調查。即係當然我哋9個人一齊做嘢，9個人各自都已經有好多意見啦。咁但係我哋做出嘅一啲政策或者活動係為咗 for 我哋嘅全校嘅學生嘅時候，咁我哋都會可能透過整問卷啊，收集一下意見啊，即係我哋有動用我哋嘅一啲 class representative，咁就可以確保我哋每一個地方都有收集到佢哋嘅意見，咁然之後可以去到好好咁 consolidate 我哋諗下點樣到時嗰個 plan 點樣 execute 出嚟咯，都係個調查方向。呢個係即係一個好好嘅例子啊！剛才同學講緊話去做 survey，就即係呼應咗剛才我講咧，即係好多解難嘅過程裏邊咧，其中一個好基本嘅功夫，但係都好重要，花好多時間去做嘅功夫就係 fact finding，即係student council，即係顧名思義係 serve 啲 students 啦。咁其實我哋即係個服務對象，佢哋想要啲咩咧？佢哋即係對個 council 有啲咩期望咧？咁呢個就即係大家用個 survey 係一種方式啦。當然有咗嗰啲 facts 之後咧，其實先至係個 council members 工作嘅開始。因為你收集咗啲意見翻嚟啦，即係30%嘅人就覺得要 A，2成半嘅人就覺得要 B，
不過咧就又有成半嘅人好反對 A 嘅咁。咁其實數量係一個考慮。即係大家得翻嚟嘅民意，如果單純係以個數量取勝咧，就係一個比較簡單啲嘅解決方法。有啲時候可能即係可能你出去問嘅時候有 option A and B，結果你就選擇咗一個 option C，就係即係一個即係 A 加 B 減，撈埋埋，取長補短嘅，即係一個結論都唔同嘅。咁但係的確喺學校裏邊，大家即係參加好多唔同嘅活動，尤其是喺一啲即係譬如一啲唔同嘅club 啊，或者一啲即係唔同嘅 organisation 裏邊咧，有一個即係領導嘅工作咧，就會逐漸會累積到呢啲咁樣嘅經驗，同埋掌握到一啲技巧咧。咁將來喺個工作上嘅解難，其實都有好大嘅作用。冇邊個想反映啲乜嘢？其實我有條問題，咁其實我有兩條問題啦。咁第一條問題就係我想知道有咩係你做咗啊，或者去激發咗你去從事呢個政府嘅工作啦。咁第二樣嘢就係咁，我哋大家都係 Form 5嘅同學，咁都就嚟要到大學啦，有可能要諗下大個想做咩。咁喺呢樣方面，咁你覺得我哋應該有可能做啲咩，或者係用咩嘅方法去諗我哋應該將來揀咩嘅道路咧 ？Thank you。答咗第二個問題先啦，因為第一個問題嘅答案係一啲都唔吸引。嗱，今時今日咧，我覺得年青朋友比以前幸福，但係亦都比以前艱苦啊！比以前幸福咧，係因為而家工種係好多，同埋工作嘅組合亦都有好多。我嘅意思係話，而家其實係有好一些嘅工作咧，係容許有一定嘅靈活度咧，係將一啲唔同工作嘅性質係匯總喺一個職位嗰度嘅。咁佢會俾到你多啲嘅 variety 啦，亦都即係令到大家嗰個選擇咧係更加豐富廣泛一啲。咁呢個係即係阿 Auntie Alice 當年就冇呢個即係咁嘅福氣嘅。咁但係我覺得亦都大家而家係艱難咗，亦正係因為同一個原因，因為選擇好多，選擇好多。咁頭先同學問緊，我估所有年青朋友都有呢個問題嘅，就係先唔好諗揀咩科啦，我跳一步咧諗下將來我想做啲咩，其實應該點樣去揀咧？一個傳統 A.O. 嘅答案咧就係不一而足，因人而異。咁但係呢個亦都係個實情嚟嘅。其實好視乎對於你嚟講一份工作最主要嘅價值喺邊。如果你覺得一份工作最主要嘅價值咧係愛嚟謀生嘅，冇錯噶噃。但我唔覺得呢個係一樣好差嘅諗法。因為每個人嘅即係個背景，每個人背負嘅責任同埋期望都唔同嘅。我自己當年就係咁啦，我係屋企嘅大女，屋企小康之家啦。但係到我需要選擇工作嘅時候咧，嗰份糧有幾多？工作係咪穩定？係一個相當重要嘅考慮嚟嘅。所以如果工作對你嚟講最主要嘅價值係在於佢能夠令到你即係生活無憂，咁你就要主要循住工資啦、福利啦、穩定性啦，同埋喺一定程度上咧，就個晉升嘅機會就會係一個重要嘅考慮嚟嘅。如果你比較幸運一啲。你當然係需要一份工作，都要能夠養活自己。如果有餘力，都可以貢獻家庭。不過咧，就即係屋企唔係等你食飯嘅，你係可以有即係有闊少少嘅空間去揀嘅話咧，我會好強烈建議咧，大家揀一樣你覺得嗰份工有啲意義嘅。點解咧？因為人瞓醒嘅時間裏邊咧，超過一半咧
都係花喺份工度嘅。如果嗰份工對你嘅意義咧係月尾嗰份糧單嘅話咧，你一個月只係得一日咧，係覺得你嘅工作有意義嘅。但係如果你嗰份工咧係你都覺得啊有意思嘅，有意思啦，唔一定要做政府工，好多工都有意思嘅。我而家嘅工作上，我同好多嘅 NGOs 有溝通聯繫嘅。佢哋全部都係做緊一啲幫人嘅嘢。有人照顧老人家，有人係做青少年工作，有人係做精神健康，有人係做呢啲提供服務嘅單位嘅後勤支援。例如，我喺聖公會做 accountant 嘅，咁其實佢好有意義嘅喎，因為佢要管得好嗰盤數咧，聖公會先至能夠處理得好佢前線嘅嗰啲服務單位，真係幫到人。我講緊嘅意義就係呢種意義啦。你要睇得到我做嗰樣嘢，例如一個 accountant，我處理緊嘅唔係嗰粒數，而係嗰盤數，如果係能夠處理得妥當嘅話，係對於嗰個機構嘅長久嘅運營係有重要性嘅。而個機構嘅長久運營咧，係對好多人嚟講有重要性嘅。你要能夠睇通你嗰個工作嘅價值同埋意義。咁好多工作都有價值意義啊，係嘛？阿 Auntie Alice 咁講噶嘛。咁多之中，我揀咩咧？咁就揀一樣咧。一，你有興趣；二，你覺得自己比較有能力。每個人咧都希望喺工作上、喺學業上咧係有成就嘅。每個人都希望得到人哋嘅認同認可，呢個都係一個好健康而正常嘅心態。咁所以咧就大家都會有一個傾向揀一樣咧，我覺得我會做得好嘅。所以咧我畢業嘅時候唔會諗住，不如我去參加中年好聲音，因為我唱歌係會走音嘅。我覺得我係一個比較喜歡處理文字同埋語言嘅人。咁所以咧，我本來咧係入大學嘅時候咧係想去讀中文，或者去讀英國文學。咁我當時對於自己 career 嘅計劃咧，我係想做老師。呢個都係同馮老師有關。我係想做老師嘅。咁但係咧就我嘅屋企對我嘅期望咧就係阿女出嚟做嘢咧，爸爸可以開始諗退休啦。咁所以我要考慮我出嚟即係嗰份工作咧，係要能夠令到屋企人咧都覺得喺財政上咧係有比較大嘅安全感嘅。咁我就好似所有畢業生一樣啦，到畢業嘅時候，呢個答緊你第一個問題就係我點解會做咗政府咧？咁其實我冇揀佢嘅，係佢揀咗我啫。咁我結果咧入咗 Hong Kong U 咧就唔係去咗即係文學院，我係讀 social science 嘅。咁我嘅父母咧就以為咧我入咗去 social science 咧就會讀 econ 啊、business admin 啊諸如此類，將來咧就可以從商啦咁從商就可以發達啦咁樣咁我對於發達唔係好有概念嘅，但係我對於讀嗰兩科就冇乜興趣嘅。我就入咗social science， 我其實係 major international relations 同埋 political theory 嘅。咁其實都同做政府都冇乜關係。咁我畢業嗰年就揾工啦，即係所有我覺得我可以應付得到，我有機會喺人哋擇優嘅時候俾人擇出嚟嘅嗰啲工作咧，我都有去即係有去應徵嘅。咁包括即係譬如香港主要嘅航空公司啦，香港嘅大洋行啦，銀行啦，政府工啦咁即係全部都有去嘅咁。咁有啲有 interview 啦，有啲冇 interview 嘅機會啦咁。後來咧，我其實第一個 offer 咧係 Cathay Pacific 國泰。咁好高興啦，即係相當好嘅工作啦。依家好似都仲有呢種工作嘅，叫做 ET 仔。
executive trainees。咁啊，同 AO 有啲似嘅噃，佢都係入咗行之後咧，可以去好多唔同嘅部門，即係嘗試好多唔同嘅工作嘅。咁工資又都好好 ，body check 都做埋㗎啦咁就喺度即係等緊翻工嘅時候咧，咁啊收到即係呢個政府工就話即係揀到你啦，咁你即係如果嚟做嘅話，你就即係填表啦，又 body check 啦咁去唔去咧？我當時嘅諗法咧就覺得好似好衰咁，都應承咗去 cafe 啦，即係 body check 都做埋咯，日子都定埋，咁去唔去咧？咁啊，即係一個原因決定咗唔去，就係因為 AO 人工高啲。所以我話個答案係一啲都唔吸引嘅，但係一個好現實嘅一個答案嚟嘅。咁另外一個考慮咧就係當年嘅父母們嚇，我爸爸走咗啦，我媽媽今年都87歲啦。幾廿年前，佢哋嗰個時候嘅睇法咧就係女仔做政府工好啊，穩定啊咁我讀咩科其實又冇真係跟晒佢。咁揾份工，佢中意啦。我其實即係都唔知到時去做咩㗎咁好啦，咁就去啦。咁就係咁啦。我其實就係咁樣入行㗎咋。冇咩即係好高遠嘅理想。唔係出於好大嘅個人興趣。但係我好幸運嚇，即係入咗行之後，即係發覺個工作的確係俾到好多個機會。同埋我諗亦都好幸運咧，就係即係翻去剛才我就好強調嗰個，即係喺呢度學到嘅嗰樣嘢就係你既然有份工，每日翻工都係一個過程嚟嘅，喺嗰個過程裏邊做好佢、學好佢、享受好佢。咁我就唔係一個月淨係得出糧嗰下覺得開心嘅嚇，即係做完個 file，老闆冇彈翻轉頭嚇，開完個 committee， 咦我寫到。即係啲 notes 出嚟喎，雖然班人即係講到天一半地一半，我寫出嚟都好似屋企你咁嘅噃。即係喺好多嘅工作嘅少少嘅成就裏邊，其實都揾到自己嘅快樂同埋個價值。咁所以將來大家揾工，我覺得就係你對於嗰個工作喺個社會嘅大機器裏邊，佢有佢個重要性。而你喺嗰個工作裏邊所貢獻嘅力量同埋參與，又令到即係嗰個零件嘅運作係有重要性嘅咧，咁就係個價值同意義。而你喺咁多嘅零件裏邊揀，我要做呢個零件裏邊嘅嗰個螺絲牙，係因為我覺得我會做得好。相對於喺第二行裏邊或者第二類嘅崗位咧，我會更加有信心，我會覺得我有某一啲或許係天賦，或許係技能，或許係興趣，會令到我有動力喺嗰個崗位上邊表現得比其他崗位好，咁你就去揀佢。揀咗之後咧，就雖然我自己嘅工作嘅經歷咧就30幾年，而一日都係做緊 AO， 咁但係我會好明白咧，大家未必好想。一開始就諗定咧，我未來嗰10年8載以至30年咧，都係做同一個工作。我覺得唔需要太早諗定嘅。但係咁唔係代表咧，我去做嗰份工嘅時候咧，諗住你唔啱去下個禮拜遞紙俾佢咯咁。我會好強烈建議大家咧，每一份工你去做嘅時候咧，你帶住少少嘅自尊去做。你去嘅時候咧，係希望我走嘅時候，我嘅同事、我嘅上司會覺得呢個係一個好嘅同事，佢走我哋都有啲唔捨得嘅嚇。將來揾個人嚟提佢都唔係咁用。咁咧，你喺嗰份工度咧，你會俾多啲心機，你會有多啲得着。用功利啲嘅角度咧，就係咁咧，你個 CV 會靚仔。我如果做一個僱主咧，我唔會想請一個畢咗業5年轉咗4份工嘅人咯，除非有好特別嘅原因。但係我唔需要話我即係請個同事，佢過去10年都係做一份工，其實我有啲疑惑，都做咗10年啦，點解又要轉工咧？
換句説話講咧，其實老闆嘅心思同心意咧係好難猜度嘅，你最好就唔好猜度佢嚇，你做好自己得㗎啦嚇。揀一份你會願意一個禮拜返5日，每日有至少8個鐘，好有可能10個鐘擺落去嘅工作，你會覺得啊都有意思嘅。我有嘢學到嘅，我有啲嘢做到出嚟嘅。咁你先去做啦。我都幾有信心。你如果從呢個角度去諗，你一定揾到嘅，一定揾到嘅。而家個工作嘅職場裏邊嘅選擇實在係好多嚇，冇咩人會覺得話要做8個鐘，冇啊！我冇諗住做份咁嘅工啦。有嘅，有咁樣嘅人嘅。但係我覺得我哋聖心嘅同學仔唔會嘅。即係呢個係我作為一個聖心妹對於各位師妹嘅期望同埋信任。我覺得大家都會認真勤懇，有心想揾一份咧自己認為有意義嘅工作嚇。咁從住呢個方向去，有經濟需求嘅就要考慮經濟需求啦。經濟需求唔太大嘅咧，考慮下你想點樣用好你每日清醒嘅時間，而唔會每日放工嘅時候咧就只係好興唉放工啊好彩啫，咁又一日啦。因為如果咁嘅話咧，就唔係過唔到日子嘅，不過日子又過得唔係好開心。你會唔會即係同佢哋傾下點樣同屋企溝通啊？即係對你嚟講係屋企嘅期望都係你嘅選擇嘅一部分啊嘛，係咪啊？係咪啊？點樣同屋企溝通咧？就好視乎年齡嘅。我好似大家咁嘅年齡嘅時候咧，同屋企人嘅溝通咧就係大事就聽佢哋啦，小事就自己揸主意啦。大體上就係咁啦。咁但係我覺得同屋企人嘅溝通咧，其中一樣都緊要嘅咧，就係好老土嘅，但係係要有愛嘅。即係你其實係，如果其實你唔好重視屋企人，即係你覺得佢點諗啦，我想咁係咁咯。唔係唔得嘅。但係咧就其實慢慢你會發覺，尤其是隨住我哋成長，人生嘅過程裏邊咧有起有伏嘅。屋企咧始終係最緊要嗰個避風港。同屋企人嘅關係咧要建立喺信任同埋愛上面。你重視佢哋咧，你會想，即係你會想知佢點諗。你知道咗佢點諗咧，其實你都想喺唔係太委屈難為自己嘅前提下咧，都盡可能去做。咁每一個工作或者每一個決定咧，就好似我哋所講咁，現實世界裏邊咧都唔係 perfect 嘅。冇一份工咧，你做咗會覺得咧，我真係好好彩。我翻工嘅每時每刻每一天咧，都係充滿快樂同埋成就感。冇嘅，對唔住，冇一份咁嘅工作。一定有起有伏，有艱辛嘅時候，有令你甚至有啲後悔嘅時候。你諗翻轉頭，當時我點樣揀咧？我做 A.O. 都有個辛苦嘅時候嘅，都有個放完假好唔想翻工嚟嘅時候。咁但係都要翻㗎。咁我都話，即係點解當時會揾份咁嘅工啫？咁我都好清楚記得，亦因為要養家咯。但係其實我諗翻呢樣嘢嘅時候，我會覺得咁咪係咯，咁你怨咩啫？養家對我嚟講好重要嘅，所以我當時咁樣揀咗，我 no regrets。同屋企人嘅溝通，有時亦都有驚喜嘅。我哋可能會假設阿爸阿媽係咁諗，即係，但係其實佢又未必係咁諗。阿爸阿媽實唔準我乜乜乜啦，其實佢又未必唔準嘅。但係可能佢有佢嘅顧慮，甚至佢可能有過一啲經歷，佢講咗俾你聽，會令你明白多咗點解佢唔想你做某一樣嘢。甚至可能會令你覺得咦係，我又冇諗過添。咁等我都諗諗，我仲想唔想做嗰樣嘢都有可能。
Miss Lau 知道你即係當年做中學生嘅時候都係一個好 outstanding student 啦。咁想問下會唔會有啲咩你覺得即係對於我哋 senior student 嚟講，最應該趁呢個求學時期去需要 equip 自己 with 嘅一啲嘅 skills 啦，或者係最應該成長嘅一啲 character 咧 ？Thank you。咪幾樣嘢嚟嘅 character 係一樣嘢 ，skill 係另外一樣嘢，分開嚟講。character 緊要啲 ，skills 咧就過咗中學，你幾時都可以學。character 其實真係喺初高中嘅階段，即係我會覺得係我哋個人嘅一個 formative 嘅階段嚟嘅。聖心係一個好好嘅環境，即係俾到我哋一啲 anchor。即係我哋喺學校裏邊學到嘅其中一樣，我覺得好緊要嘅嘢咧，就係要做一個 reliable， 應承得人嘅嘢咧要做嘅嚇，應承到即係應承得人嘅嘢要做。你即係有疑問就唔好輕易應承人。要做一個 trustworthy 同埋 reliable 嘅人。我會將 trustworthiness 擺得高過 honesty 咧，係因為我出緊古惑啫。我覺得 trustworthiness 咧係一個闊啲嘅字，佢包含咗 honesty 喺度。你首先要對自己 honest， 你知道自己做到幾多嘢，唔好 over promise。呢裏邊咧係有包含咗對於自己嘅 honesty 啦，對於自己嘅 self awareness 啦。同埋對於出邊嘅世界嘅一份責任感，咁我覺得其實有呢一個咁嘅 character 咧，你唔錯得去邊嘅，你唔錯得去邊嘅。有好多其他嘅嘢都重要嘅，勤力好重要啦，即係有啲人覺得 intelligence 都好重要啦，咁但係呢啲係。有啲人能力高啲，有啲人能力低啲。但係你係咪 trustworthy 咧？係得兩個格仔嘅啫，係 yes 定係 no。And we need to be able to take yes。即係 character，我覺得就係咁啦。技巧咧就好多樣嘅。技巧要睇天分。有啲人嘅技巧係，有啲人好叻唱歌。有啲人好叻畫畫，有啲人好叻話劇。學校俾到好多機會大家咧，係去 sharpen 你自己有嘅嗰個天賦，咁用好呢啲機會啦。但係有一啲咧係有比較廣闊嘅應用範圍嘅一啲 skills 咧，值得大家喺學校裏邊有機會嘅時候咧，多啲去學習。我會再一次咧，我會用一個闊啲嘅形容詞咧，我會叫做人際關係嘅技巧。我啲英文叫做 people skills。我講緊嘅唔係單純嘅社交能力，處理人除咗頭先我講嘅 trustworthiness， 除咗我哋要所謂 sociable 即係能夠同人哋有一個和睦嘅、和諧嘅、開心嘅關係之外咧，其實要對人有善意。其實佢同 trustworthiness 係好近似嘅。你對人有善意咧，你會願意去接觸人。絕對嘅 I 人咧就好少，即係有 people skill 嘅。其中一部分嘅原因可能就係因為佢即係佢 all to himself。其實關心嗰個係我自己啫。即係如果你係對人有善意，你好自然地可以同人傾得到偈。人哋有困難嘅時候，你好自然地會想要去幫。但係幫嘅時候，你唔會 over promise， 因為你要做一個 trustworthy 嘅人。people skill 其實去到好多嘅地方都會應用得到嘅。你能夠交到朋友，喺工作上你可以成為人哋可信靠嘅夥伴，因此人哋亦都會回饋你，而你有需要嘅時候，佢會係你個夥伴。喺即係你嘅平常嘅社交生活裏邊，即係你唔會孤獨咯。你遇到一啲工作以外嘅困難嘅時候，有一啲你可以相信嘅朋友可以向佢傾訴。可能有啲實務嘅支援俾到你，或者俾到一啲精神上嘅支援俾到你。
咁其實就 OK 㗎啦。即係其他嘅技巧咧，就流於更加技術性一啲嚇。即係有啲人好叻講嘢，有啲人係好叻寫文，有啲人好叻做 PowerPoint 咁呢啲。都係一啲技能嚟嘅，都有佢嘅價值同意義嘅。但係如果你俾我揀好有廣泛應用嘅咧，我覺得就係個 people 嘅 skill 啦。呢裏邊亦都包含咗咧，就係你要多啲換位思考，多啲去明白人哋點解會咁睇，或者我會預期點佢會對一樣嘢嘅睇法。咁你會喺個應對上，喺俾人哋嗰個反應上，喺你點樣對人嗰方面咧，係會更加切合得到對方嗰個期望同埋需要嚇，咁你會係一個好嘅朋友。唔該晒 Alice，時間差唔多啦，再有都下次揾你翻啦，係啊。